今日帶你過嚟執筍嘢啦，總數65個呢可以攞低中山錦繡海灣城9期建築面積108方嘅精裝3房啊，一日都冇住過嘅，全新嘅，業主嘅話呢係非常之誠心出手嘅，咁開發商交樓俾你嘅時候嘅話呢係點就係點嘅。樓下嘅生活配套呢係非常之成熟嘅，咁有商場啦，仲有茶餐廳啦，飲嘢嘅食嘢嘅都係有嘅，仲有嘅話呢，哇，本地人嘅話呢，種到啲餸嘅話呢都攞出嚟賣嘅，非常之有本地生活氣息，仲有夜市都有嘅，咁對面嘅話呢就有直通巴士嘅話呢可以翻到香港嘅，咁我哋嘅話呢一鏡到底參觀我哋個房啦。想喺中山執筍嘢，記得關注 Lisa 啦。